老鼠，聽晚揼完秋，拆齒輪踢交壇，我哋咯！逢星期二晚7點至8點，民間電台民協打擂台。好，各位聽眾大家好啊！今日係12月31號晚上7點08分，又係我哋民協打擂台嘅時候啊！今日有我 K 小姐同大家親自開壇，啊唔係開咪。開咩壇啊？我唔係好明喎。我哋 OK， 我哋今日開咪。其實之前嗰兩次咧都好想嚟，但係真係有嘢做，所以陪唔到大家。唔係阿 K 小姐，你咪第一次嚟啊？即係新嘅時段嘅第一次。新嘅時段係第一次。喂，我都係喎，我係小生啊，係哇追翻嚟，我覺得真係久別重逢係啦。咁今日仲有邊個喺度咧？仲有老班啦，係啦，老班就已經係第3次啦，即係次次你都有嚟嘅。係，我唔係次次有嚟，我上次冇嚟啊。上次冇嚟，係啊。唔緊要，但係我必須要即係吐槽一下先。喂，點解我哋新嘅 Jingle 會搞成咁嘅？我唔明喎。咩嘢嚟㗎？究竟可唔可以解釋下咧？係咪老班你整嘅咧？係啦，我覺得好特別咧，係。係咯，有冇首音樂喺邊度嚟嘅？唔係音樂我就唔知，我就知道嗰個係龜波氣功啫，我聽得出嘅。係我細個睇龍珠，但係你冇欺騙我。但係我覺得實在太爛，究竟邊個諗出嚟㗎？冇錯，嗱，首音樂咧，其實係一個點嘅音樂咧？其實大家如果係我哋啲咁嘅年紀啦，係當然啦，可能會睇過一套卡通片，係嗰套卡通片咧叫《冒險少女娜丁亞》。哎呀，有啊，有係嗰度出嚟嘅咩？藍戰時候嗰個音樂，我知啦，即係又如同我哋喺新藍戰定係舊藍啊？新藍同舊藍都係用嗰隻音樂嘅啫，佢不停咁 loop 埋啲音樂，好似佢有3首音樂嘅，不過不停咁 loop 嘅。OK， 哇係，好似我哋喺個細小嘅戰艦上邊對住啲航空母艦嘅一個狀態。我懷疑有 K 小姐嘅 fans 開始聽啦嚇，咁啊喺呢個chat room 度有 K 小姐心咁樣，你快啲多謝佢啦。多謝呢個 Guest 804啊嚇，好多謝你。我亦都係懷疑，肯定係自己有添啦。唔係喎，上次話民協好嘢嗰個揾唔翻喎，我哋揾唔翻，冇人認啊，冇人夠膽認啊。我翻到去都唔夠膽認啦，大小姐啊，大哥們啊，即係係你真係咧，真係好。喂，今日我哋講乜嘢？2013年最後一日啦。喂，講聲新年快樂先嚇，咁多位嚇。未到啊？講定啊，我驚我唔記得啊。今晚能夠同大家開麥都好開心，所以我哋今晚決定係盡訴心中情。但係我發覺我哋得3條仔啦，即係呢個即係好呢度啊，唔係 sorry，哎呀我爆咗你添，其實你係 K 小姐，OK， 2男1女呢度 ，OK， 係咯，性別唔重要嚇，其實有好多嘢都係不排除呢個性別，乜人都做得嘅。係咯，你有冇講過你嘅性傾向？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即係盡訴心中情，大家都係仔咁，即係講咩啊？講啲講到男人係冇心中情嘅喎，係咪？唔係啊，即係外在嘅情慾啫嘛。哇！我哋即係講緊我哋仲要嚇，除夕冇女陪，跟住仲要上到嚟開麥3條友酸溜溜咁樣，咁即係講咩咧？死尾呢啊！酸溜溜，我哋上次聖誕就播過隻歌嘅，咩歌啊？嗰個呢個孤獨聖誕，好狠音。今日再係咁咧，就真係好唔係好掂啦。孤獨除夕。好啦，咁啊，今日啊，不如咁啦，我哋大事回顧下啦。既然13年就係嘛，喂13年前嗰排睇嗰啲文就話咩啊？咩崩離分析，即係咩嘅一年啊？即係將所有嘢完全搞岔晒咁樣嘅一年。我唔知大家覺得有冇咁嘅感覺？係啦，即係我有少少咁嘅感覺嘅，其實。即係咧，我唔知即係點講咧。呢個社會呢個2013年咧，係真係發生咗好多嘢啦，亦都令到好多人好失望啊！我有少少悲觀嘅呢個位。不想回憶，未敢忘記。唯有係咁，不想回憶，又繼續係咁，未敢忘記咁樣啦。即係大家都如果一路留喺香港或者緊貼時事咧，知其實2013年咧，其實香港咧有好多嘅變化，尤其是下半年個變化真係令人非常心急。變化啦，因為適逢咧，即係啱啱梁振英嘅管治就踏進1週年啦，咁佢嘅管治其實睇得到係越嚟越變本加厲啦，係越嚟越嘅明刀明槍。我唔明白點解喺我哋嘅直播室嗰度隨手可以攞到我哋民協嘅單張，我哋幾時咁友好嘅？係啊，好過你唔知咯。
大家都文字頭噶嘛。文記係繼續啦，K 小姐唔該。咁其實喺即係2013年咧嚇，頭先講到啦，即係梁振英嗰個管治點樣越嚟越明刀明槍咧，佢係越嚟越唔怕所謂嘅群眾、所謂嘅民意。以前嘅政府咧，成日都會話都會關注下一啲民意忠言嚇，民意係唔能夠推翻佢，但係佢都係唔敢即係做一啲嘢係太過違背即係所謂嘅良心。但係我哋而家睇得到咧，其實梁振英已經唔怕，佢已經係做到咧係。你吹咩？我係咁啊！係偷步買車要落台，但係呢個囤地啊就唔使落台。嗰個叫偷步囤地，嗰個都唔算偷步啦。其實嚇佢冇偷步啊，唔記得唔知道，擺明囤地冇啲咁嘅事係啦。咁所有嘢咁而其實程序公義上面已經做晒㗎啦，係，所以我冇犯錯嘅。有本事就係司法覆核。你嘅吔屎啊！司法覆核咗之後咧，就所有嘢進入法律程序，唔會再講。哇！呢單嘢我覺得真係年頭一單，即係好多嘢裏邊年頭啊！年頭，哎呀，個 guest 話原來你係男人，好失落啊咁樣。係邊個話我係男人咧？非男非女啊！記得唔知道。唔係啊，而家係興呢個㗎，唔係點解嘅？唔知真係㗎，真係㗎，點解嘅？好叻啊！黐線！話804咁清楚嘅係咪？唔係即係唔係我意思係咁，即係我覺得年頭咧波團地呢單嘢咧，即係其實好即係好覺得有一個問題喺度嘅，咁但係大家都即係冇辦法追究落去，而波仲喺度。冇錯。係啊，你講事又係啊，我啲男子因素。冇錯，哇，幾勁啊！真係，洗換物價指數好多男子啊，佢但係你都知道裏邊噏乜啦，係咪先？我同意嘅。冇晒佢一個循環嚟噶嘛，有咩嘢就司法覆核啦，唔滿意，司法覆核咗就所有進入法律程序就唔會再答。好啦，撤銷咗司法覆核就有咩事你就司法覆核啦嚇，司法覆核佢就有咩事嘅，我哋就進入法律程序唔講啦。佢一路嘅一個循環嚟嘅，其實所有嘢都俾佢兜到，所有嘢都係咁樣樣嘅。佢總之一句就係你吹咩咁，我係咁樣樣嘅。唔係佢而家都係啦，囤地呢單嘢嗱，其實講真啦，波囤地其實嗰個情況咧係嚴重過偷步買車好多倍，但係我覺得當年同而家個民怨差唔多啫，但係而家個民怨係逼唔到佢認任何嘢嘅，逼唔到嘅。冇啊，係啊，佢即係梁錦松咁計啦，咁偷步買車咁即刻落台咁樣啊，又快得佢幾交關嘅，但係。波真係厚顏無恥到咧，我因為喺個制度上已經係冇一個明確嘅措施能夠制衡到而家嘅政府，或者佢即係不要臉則天下無敵啊嘛！我哋成日講人不要臉天下無敵，咁所以佢咪繼續喺度咯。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即係直接啲講啦，我覺得真係即係中共介入香港嘅最明顯嘅一個做法啊，係咧最明顯嘅一個做法嚇，因為你話喂佢點樣去放人落嚟啊？幾多新移民又好啊？成日話中共殖民香港，但係我覺得佢真正嘅殖民係喺邊度咧？就喺呢度，將啲不要臉嘅做法咧，將啲吹咩嘅做法咧，全部帶晒落嚟香港。我覺得好令人心噏咯呢一樣嘢。其實人治啦，係人治係法治變咗有人治，但係佢。即係嗰種法律嘅精神就變咗係任你噏，係嗰個龍門係任佢擺啊嘛，係飄移境界啊嘛。但係佢都係講緊我而家根據呢個條例係咁樣講。然之後佢仲話俾所有嘅市民聽，我其實係根據咗程序嘅公義咁樣樣。嗰個龍門喺邊都唔知啊！而家真係變咗係，即係所以點算呢？嗱，年頭就呢單嘢啦，我覺得可以再即係之後再講下嘅。仲有咩覺得你覺得其實係影響咗香港嘅呢？頭先講啦，電視發牌啦，亦都即係有好多電視發牌當中就係講緊真正就係佢嘗試係去衝擊嗰個程序公義。以前呢，即係個無論政府幾咁唔願意都好，佢都係一定會即係所謂有班公務員呢，佢哋真係維持住嗰個嘅程序，係一定要跟住程序咁做嘅。如果唔係呢，就會點啦咁樣。但係依家政府完全係長官意志行先，佢話所有嘢都要一。冇二呢個選擇嘅，咁好突顯到其實完全係將共產黨嗰套咧係吸咗落嚟香港咁樣，所以其實整個過程咧都係慢慢滲透。不過講事嗰陣時候咧，即係我回想翻啦，我覺得我記得我哋應該未喺呢度講過太多講事。哇！呢單嘢真係超
超級詭異到不得之了。嗱，係講過半集㗎，咩啊？講事係講過半集，講過半集㗎。係啊。哦，OK，唔係我覺得咁樣嘅。其實咧講事呢單嘢，我一開始睇嗰陣時候咧，我發覺，哇點解咁嘅？真係做得出嘅喎。嗰陣時候我真係覺得，做得出喎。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好犀利嘅。其實佢真係否決咗阿維基嘅申請嗰下咧，我覺得你夠膽逆民意而行，得犀利。佢出前朝嘅嘢都推翻嘛，可以係前朝嘅嘢都推翻嘛，仲要前朝氹佢落搭噶嘛，係嘛？跟住前朝嘅嘢推翻，咁我覺得基本上即係咯，就係中共嗰套啦，就係前朝啊，之前咪話咯，就前朝冇可能會講嘅，冇一個官員會有可能講啲咁嘅嘢噶嘛，係冇可能㗎，冇可能㗎。係秦始皇啊，港始皇，港始皇啊，即係你話緊舊始港始英咁樣樣嚇，港始英咁，但係其實。即係佢都係將中共嗰個做法就咁即係照 copy and paste 咁樣樣照落嚟香港。我覺得中共要殖民香港呢，其實唔係在於佢人同埋錢啊，係文化上面嘅問題。其實你睇下佢即係初頭3司14局嗰陣時任命官員嗰啲安排，你都知啦。白韞六係咩人啫？唔識。其實當初我真係唔識。7個格哥係咪？哦，可能係啦。跟住另外呢個好難啊！咩叫白韞七？另外咗咩？同白韞袁國強呢個係咩人啫？咩嚟㗎？袁國勇啊！袁國勇我識，袁國強我就唔識。太袁國勇係嗰個生物學家。唔係，sorry，哎呀，記錯名先。政治司長，你哋衰啊！我唔知佢兩個冇關係。係你老鼠啊佢嘅係啦。袁國乜交叉咁樣。係啦，袁國老鼠係袁國識嚟咁樣樣。唔係，不過嗱，我覺得咁啦，即係佢任命嘅人固之然係即係你聽都未聽過啦，但係一定係抱持住佢嘅政治任務嚟㗎啦。喂，佢而家律政司，喂，佢未做呢個之前係啲人大政協人嚟嘅喎。邊個啊？你揾一個人大政協過去嘅人大政協，佢而家做律政司司長。邊個先？阿袁國乜老鼠？係啊，袁國老鼠咯。袁國老鼠係啊。係嘅咩？係啊。喂，我唔知嘅，完全唔知嘅喎，死啦！點算咧？即係咪我冇睇報紙啊？其實真係要檢討下。跟住白韞六就係以前入境處處長，跟住所有64嚟香港嘅人，佢全部唔俾入嚟噶嘛。黨關黨得，即係其實叫黨關黨得好緊要啦。啱啱黨關黨得緊要，咪去做翻廉政公署。OK。所以你見到譬如都係同一件事僭建咁樣，你見唐英年嗰個情況同埋呢個梁振英嘅情況係有幾大嘅差別咧？其實真係冇乜差別，咁即係我講緊執法嘅情況。執法就我覺得不嬲都係咁上下，不嬲都係咁衰嘅。嗰個冇乜差別嗰個位係呢個位，唉，真係我都唔知點樣算啦。咁啊，當然大事回顧，除咗一男子王維基呢一單嘢，講真，其實王維基我覺得真係最後尾佢買到中移動呢下，我就覺得我嘅判斷係隱隱然係啱嘅。唔係直講笑啫，我冇判斷過，即係馬後炮咁講啦，即係原來我真係有啲鬥爭喺入邊嘅，不過就唔到我哋去介入咁解啦。我有少少失望嘅呢個位，不過唔緊要啦。同埋小道消息講，其實邊個推低成件事嘅啫？係梁振一個人嘅意志嚟噶嘛？係，但係成個行政會議俾佢拉落水，跟住就要同佢揞埋啊嘛。都真係難食㗎呢口飯，難㗎。但係另外就好搞笑喎，今日咧，你今日李慧瓊子咧就走去行政會議度示威喎，好搞笑。李慧瓊子去行政會議，你又知佢本身係一個行政會議嘅成員，咪賓館發牌嗰件事咯。佢示咩威啊？示咩威咧？我唔知。作為一個行政會議成員嚇，佢就去翻行政會議位。佢憑乜嘢啊？我真係笑到爆，成件事你唔知啊！即係一交還有一交硬，呢啲就係所謂嘅。我真係唔知。作秒的我打到金秒的自己咁樣。用秒計已經係嘛？已經唔能夠一日啦。半秒前的我，兜巴扯上去半秒前嘅自己咁樣。半秒後嘅我。左手同右手嗰條脷同埋佢個鼻都係有問題。嗰頭講完，嗰頭嘅拳頭就到啦咁樣。不過唔係嗱，我覺得呢個年頭嘅波事件同埋年尾嘅基事件啦嚇，咁啊年中其實都發生咗好多嘢，即係令人非常唏噓。即
即係除夕夜晚，我突然間真係感覺到一陣係好陰公嘅感覺。嗱，碼頭工潮啦，其實今年我覺得係積極嘅，碼頭工潮俾我感覺係啦，但係嗰個積極嘅意義就好快咁一浪就冚埋咗，有啲左右之爭咁啊！哇，我真係唔想睇咯，實實唔好逼我講啦，真係。其實好多交，其實咁啦，即係我哋頭先個開頭嘅節目咧都講咗好多嘅前奏啦。咁其實我覺得往後咧喺我哋節目即係一陣間啊嚇，咁我哋咁樣回顧咧，其實我哋就會從下頭先講過嗰啲例子，譬如電視發牌、碼頭工潮、陳茂波事件，以至到我哋睇到嘅左右之爭呢，其實呢啲嘢呢，其實係一個表徵嚟嘅，背後入邊嗰一啲嘅所謂嘅意識形態或者背後發生嘅理念啊，先至真真正正我哋頭先講嘅對香港所有變化。不如我哋呢聽翻首歌先係嘛？好啊！我哋第二節翻嚟呢，再同大家有條理地分析下呢啲嘅事。有條理？唔係個個都有噶啦，條理就係咪先？好，我聽歌先啦，聽歌先係。新聞：第4屆行政長官誕生，行政長官選舉委員會上晝投票，咁梁振英喺第一輪嘅投票攞到689票當選，擊敗咗何俊仁同唐英年。共產黨掌管香港遭惡禍，680票振英登基啦，狼心已浮現了立例巡邏，狼心態的確太可怕，我很怕。回頭望共學走，橫萬幾拳路戚過，背國歌，中國黨如無力捱沒協助，下半生留在這，仲提到6·4比過，又教唆又殺科，推呢啲將又通過，和諧歲月太坎坷，今天他直滾我，人權舊字再散破，被侮辱和冷落，沒有反抗與別過，就似沒法抵擋閃躲，只能用空空畫上課。是否想當初想反英國吧？望向對面那澳門多好啊！如今我麻木多，極度崇洋，何解這港鐵國產化有知那？回頭望最初，懷念舊時候的我，試過威，撞過板，言論自由沒寄望，下半生牢獄裏，餘下歲月也不多，共抗爭沒結果，普選一早要給我，為何惡例那麼多？邊走想約束我，人民再沒法囉嗦，世界別上野禍，導致反派埋沒我，若教訓已給吹得多，今年什麼一超錯？8萬又唔關你事，黑金政治又唔關你事，劉夢熊你差唔多唔識佢咁滯，呢啲係有承擔嘅表現咩？難逃避防暴效果，示威當選鬥不過，何妨上任也很錯，選邊位至好過？原來現實各一個，是注定還是道？沒有保障還是我，直到鬧到一切可選，將狼特首炒有救我。翻嚟啦，又到今節我哋又講咩啊？繼續下茂波先啦，不如。喂，講下首歌係咩歌先？我係咪呢個多謝高登仔咧？係啊，佢真係為到我揾歌咧，其實帶嚟好多方便嘅，帶嚟好多方便。首先我哋要好非常多謝高登咁樣樣，係神有親節日嘅時候就有呢個節日三部曲。咩叫節日三部曲咧？哦，嗰啲咩盂蘭感受啊？呢個 CY 生日嘅時候，我哋可以播下盂蘭感受啊嘛，盂蘭節生日嘅 CY 咁樣。係啊，即係我哋揾歌真係要多謝，即係非常多謝，即係高登一眾巴打斯打，真係。
係非常之厲害，係啦。用佢嘅創意嚟到去。我哋都係啦，都係即係借佢哋嘅創意嚟發揮我哋嘅感受咁樣樣啦。冇錯。好，繼續。頭先話想講波波係嘛？係啊。係啦，想講波波啲乜嘢咧？其實講波波咧，點解即係呢個人咁值得一提咧？其實你即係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其實陳茂波咧，其實佢衰咧已經係基本上係鐵一般嘅事實。鐵一般嘅事實係咪鋼一般嘅事實會好啲咧？OK，anyway 係跟住鋼之連地熟事都得，即係大家去到咬文嚼字啦，已經係嘛？幾時變咗中共嗰套啊？你哋啊？係 OK，anyway 係跟住咧，即係嗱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做錯事嘅局長啦，唔係做錯事，直頭係有呢個利益衝突嘅局長啦嚇。佢竟然係唔需要落台，佢竟然係可以繼續留喺佢嗰個位置，不斷地重複就係唔記得、唔清楚、唔知道。然後就有人補佢，然後就有人話：我哋絕對信任阿陳局長，佢絕對係一個勝任嘅人嚟嘅。咁其實你睇得到咧，其實即係制度上咧已經真係咬佢食㗎啦嚇，都唔得。佢仲要同你講吹咩？我係咁噶啦！以前呢，係冇一個特首夠膽死咁樣樣嘅，係冇一個特首會係即係為咗一個咁樣嘅人嚇搲爛晒，基本上佢都搲爛晒噶啦嚇，佢仍然繼續。乜發展局呢個位好難做嘅咩？即係佢揾多個唔係一個問題啊！有比較啊嘛，佢都唔係第一個添啦。我覺得即係唔係一個問題，即係你揾人做局長有幾困難啫？個個都諗住做噶啦，即係咪揾阿張志剛咯？好代薄佢啊！而家你明白對阿張志剛嚟講，一國兩制研究中心嘅總裁啫嘛，都唔夠做官咁勁係咪先？咁你陳茂波仲要死攬佢，我真係唔明喎。老實實係佢前一手阿麥齊光咗10日，因為呃公務員津12，唔好意思啊，爭咗2日。佢呃公務員津貼，哇換得佢幾快？呢一個唔係換得佢幾快，佢自己走嘅係嘛？當佢自己走啦，姑且相信佢。冇得分邊個主動被動啦。係 OK。因為呃公務員津貼換佢呢一個團地完全係利益衝突，甚至可以話係一個係有私相授受嘅情況，都唔換。但係你睇翻佢嗰啲人阿張震遠嗰啲即係做生意做得唔掂啫，唔要佢呃公務員津貼嗰啲唔要佢，偷步賣樓嗰啲唔要佢仲有劉夢熊爆佢大鑊啦，咁呢個梗係更加唔要啦。但係唯獨陳茂波可以保到佢咁樣其實呢一個咧，即係嗰個耐人尋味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已經即係其實制度上，除咗制度制衡唔到佢嘅時候咧，其實當中咧，其實令人會懷疑一啲地方有啲乜嘢關係咧嚇咁。你唔知道古時皇帝都有樣嘢叫做龍陽之癖嘅咩？有人明喎，真的嗎？龍陽之癖或者係斷袖分圖，你聽過未？所以有斷背山啊？你諗出嚟㗎嘛？唔係嗱，阿東之前我叫咗你真名啊！真係呢條友以後唔好俾佢上嚟，包大鑊。我次次都係咁㗎，我次次哎呀，真係我真係噏錯咗添。唔係嗱，你解釋啦，乜嘢叫做龍陽之癖先？龍陽之癖我哋唔應該歧視呢樣嘢嘅，唔係歧視啊！我講緊梁振英同陳茂波有龍陽之癖，你信唔信咧？我以為你講緊個龍陽之癖嘅古仔添。唔係個古仔，即係總之唔係個古仔，最好簡單啦。即係如果佢唔係冧佢嘅，乜攬佢攬得咁緊要啊？老實點？即係我解釋唔到喎。邊個0邊個1先？定1先？你一睇都知，梗係梁振英係。算啦，我唔講呢啲啊，要乞人憎嘅真係好難判斷噶嘛，係咪先？咁但係我真係諗唔通喎。嗱，除咗佢真係冧佢之外，佢仲有咩原因一定要攬陳茂波先？因為佢就知道佢好多痛腳，一炒佢就大鑊，好似林夢熊咁，有機會。但都即係爆得有幾大鑊都好，佢都唔會走噶啦。即係你睇劉夢熊爆佢爆到咁大鑊啊，佢都唔走噶啦。咁點解陳茂波佢要熬先？佢啲大鑊就咩啫？如果係大德良行啲大鑊就另一回事咯。咦？你講多少少，我想聽呢個。你講多少少，即係你覺得你嘅覺得係乜嘢咧？即係你覺得陳茂波曾經係呢個
會計界嘅人，係啊，就一定掌握大得良行嘅嘢，跟住咧，嗱我哋又繼續陰謀論落去。我唔緊要 OK 嘅喎。案嘅智慧啊，大家。新福爾摩斯大家有睇啊，係咪？嚇華生喺邊度？你突破萬點啦，係啦，或者盲腸都得啊。OK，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覺得係呢個政治交易嚟嘅某程度上，不過真係諗唔通點解一定要攬佢唔緊要，但係攬佢還攬佢啊！其實我諗得好簡單嘅，我覺得已經係冇人可用啊！冇陰謀論。其實已經去到一個即係歸根究底佢都要考慮佢個士氣問題。其實陳茂波咧，即係因為佢身邊嘅人咧走得太快太多，基本上咧唔好話其他人咧，佢自己個團隊都唔信佢。如果陳茂波都走埋咧，基本上佢成個團隊就散晒噶啦，可以話係。咁雖然依家都係散咗咁滯啦嚇，咁不過唔使啊，你俾阿保姆繼續去湊咪得咯。咩啊？保姆得一個，唔明喎，咩係保姆？邊湊得晒咁多個人？你唔知邊個保姆？唔知啊，保姆喎，阿奶媽，奶媽喎，邊個啊？奶媽你都唔知？唔知。佢嘅團隊入邊有幾多個女性嘅局司局長咧？最近嗰個林鄭係咯，咪奶媽點解叫佢奶媽嘅？咩都揾佢噶嘛，仲唔係奶佢包底噶媽？嘛。梁振英政治團都係政治奶媽，佢可能當阿奶媽係菲傭啊，所以你菲傭都做埋啦佢。唔係，不過即係可能學你話齋，士氣低不特止啦，即係我覺得幾樣嘢都有原因嘅。咁但係呢個作風學你話齋啦，即係完全違反咗以前我哋即係香港歷任特首，甚至即係以前中聯辦嘅做法都唔係咁嘅。即係可見其實13年其實大家都猖狂咗。係啊，即係當然，我覺得中聯辦或者即係梁振英係猖狂啦。咁但係其實你話，譬如話喺第二啲事件裏邊，亦都睇到第二啲嘅團體都好猖狂。佢個團隊即係講多少少，佢嘅團隊其實係咁多屆嘅特首咧走得最多人嘅一個團隊嚟嘅。啊，仲要開波冇幾耐就已經走咁多人啦。佢即係嗰啲局長啊唔走得啦嚇，即係可能因為有啲嘢要困住啦。但係底下嗰啲人咧真係走得啊走，嗰啲政治助理啊、跳船局長啊，我都係跳船。莫宜端啊，跳船跳得幾快啊！佢之前仲已經有一個再跳船，唔知姓梁嗰個，啲政治助理都唔知。嗰啲咩梁鳳儀啊，最近嗰個啦就係佢啦。其實即係坊間有傳言啦，就話其實埋得佢堆嘅咧都係身有屎噶啦。就希望咧埋佢堆，咁啊希望可以同佢即係發財立品啊，洗翻乾淨佢個底咁樣樣，透過一啲所謂嘅權力上面嘅獲得咧，咁啊，不如希望佢洗得到底。不過有陣時啲嘢即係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為啫。你點洗都洗唔得。其實呢一種咁樣嘅惡性互揭嘅一種做法係點講呢？係對香港政治未必係一件即係點講？香港政治發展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我唔知嗱，應該咁講嗱，呢啲惡性嘅互揭嗱，當然佢係有問題，佢身有事，佢當然應該係要揭穿，然之後應該要負責任啦。但係即係好過量咁樣去互揭，甚至將一啲其實平時可能大家唔知或者即係冇特別為意嘅嘢，全部揭晒出嚟呢。我反而調翻轉，可能會令到香港嘅市民呢係對政治冷感啊。唔係，我唔同意呢個分析。唔知我突然間咁諗啫。你諗，其實香港一路以嚟都係嗰種小報文化啊嘛。嚇，即係其實香港其實係冇大報紙啊嘛，理論上。即係所謂嘅大報紙，即係同意，即係係啦，係啊。而家香港所謂大報紙就係嗰兩三間啦，但係嗰兩三間小報就係大報紙。係啦，運作模式係一種小報文化嚟噶嘛。你見到啲炒作啊嗰啲嘢，同埋成個娛樂圈嗰種嘢，其實都一樣噶嘛。即係大家係對點解對香港嗰個即係政治其實關心咗咧，或者其實之前其實呢啲咁樣嘅文化係好重要嘅。即係大家當想關心政治啦，就將嗰套報導娛樂圈嗰套嘢 cut 咗落嚟，跟住大家啊有故事啊，有內容啦，有啲嘢聽啊，可以閒話家常嘅時候，所以你見到而家係香港人係反而關心咗政治，唔同觀點嘅人都出晒嚟嘅喎。但係咁講啊，我覺得咧呢一種咁樣嘅關心政治嘅文化咧，尤其是譬如揭恩師啊、揭私隱啊呢種咁嘅文化，調翻轉啦，令到嗱客觀睇啫嘛，即係或者我馬後炮啫嘛，某程度上係反智咗嘅喎，因為大家真係
顧住揭陰私而唔係講個政策嘅合理性咯。但係呢個係政府要負最大責任嘅，因為政府先唔同你講合理性，然之後最後尾呢，就令到你哋只能夠去互揭陰私，然之後就冇政策討論。係啊，只能夠揭陰私逼你去即係回應我啊，或者係要逼你屈服啊。但係當你揭陰私揭得多嘅話呢，個兩極化就出現啦。就係頭先老班所講嘅一個問題，就係話好多關心政治嘅人出嚟，但係相對係中意揭陰私啊，相對係好即係對於其實成件事或者嗰啲嘢嘅內容，其實係唔需要注重嘅。最緊要就係有冇一啲人物嘅關係出現咗，可以講係啦，juicy 唔 juicy 可以講，juicy 唔 juicy。所以而家係一個即係民粹嘅時代嚟噶嘛。民粹意思就係我唔需要知道你其實最後有啲乜嘢論點係支持你做呢樣嘢，而係你嘅方向同立場。可以冇任何背景嘅，或者冇任何分析都得嘅成件事。但係咧問題呢啲所謂嘅 juicy 或者呢啲所謂嘅揭陰私嘅政治嘅發展咧，會導致到好大量嘅普羅市民啦，或者我哋叫嚇係越嚟越更加唔想關心，政治就係咁。係㗎，黑暗㗎啦！呢個就係我繼續唔同意喎，咁垃圾㗎啦！我繼續唔同意喎，係點解咧？即係你諗下，其實香港係個點樣嘅社會啫？你諗翻去舊時，即係我哋係夾心餅到唔夾心㗎嘛？你夾喺中共、國民黨左右陣營嘅冷戰時代，當年嘅左右啦，跟住又國粹派，又社會派，又本土派咁樣。咪全體社會唔關心政治咯，基本上係啊，大家經濟動物嚟嘅啫嘛。所以成件事係其實香港人係慣呢種模式嘅，即係唔會因為係咪揭陰私嘅政治都已經唔關心政治嘅。如果你咁樣分析都啱嘅，但係我意思係即係有時我感覺嚟嘅啫，因為你譬如話喺個區度做嘢做得多咁樣，你就會發覺即係以前呢，或者幾年前啦嚇，你接觸啲街坊呢，好多時候佢都會保持一張即係彷彿好白紙嘅感覺去了解呢個世界或者政治。但係而家唔同，而家佢哋就會睇到好似好睇得好穿好化咁樣，係咁噶啦。不過其實都唔係嘅，同以往咧，我覺得有啲唔同嘅地方咧，即係頭先阿老班都講得啱，我哋嘅社會以往咧一路都係夾心啦嚇，面對住唔同嘅意識形態啊、唔同嘅陣營啊、唔同嘅話呢個香港嘅歷史政治嘅地位嘅問題咧，係啊咁樣樣。但係即係大家喺呢咁嘅時代生活咧，其實對政治冷感係正常嘅。但係去到而家今時今日咧，大家面對嘅咧已經唔係嗰啲即派系衝突啊，或者意識形態衝突啊，大家純粹喺度鬥爛啫嘛。今日你揭我 A，鬥表態鬥爛，係嘛？你揭我 A， 我斬殺翻你個 B， 大家喺度互劈互片，就係為咗要打擊對手。大家已經唔再係一啲意識形態嘅討論啊！以前係咩？冷戰真係太比拼下到底社會主義好啲定係資本主義好啲嘛？連國民黨、共產黨真係大家喺度講國民黨係點點點嘅，共產黨係點點點點點。依家唔係噶啦，依家就你睇佢幾衰啊！佢包二奶啊！你睇佢幾衰，佢僭建啊！你睇佢幾衰啊！佢偷步做乜乜乜乜乜乜乜啊！已經唔再係一啲所謂嘅討論啊，係人身攻擊啊！不過10年前都好似係咁噶咯。你講個例子嚟聽下，點解10年前都係咁？即係譬如你講偷步買車咁，其實本身都係呢一種咁嘅氣氛嚟嘅。呢啲咧即係嗱，10年前嗰啲咧就好零星嘅事件。OK。但係今日嗰啲咧，真係話你聽日可以發生單，後日就第二單噶啦，一單冚一單嘅啫嘛。講真呢啲嘢好麻木啊，其實係大家麻木晒，佢都話問親佢政治係咩？係咁噶啦，個政府廢啊，咁啊點啊？大家就係咁樣樣啦，淨係話係好廢。唔係，所以當成個政府或者當香港嘅政府唔運作，唔去就住實事去討論嗰陣時候咧，香港嘅政治必然係會發展到呢個地步。係啊，但係而喺呢一個情況底下，話你聽梁振英真係殺晒嘅。佢本身有制度保護佢，冇嘢可以制衡到佢，揭咪揭咯，會同你揭過啫嘛。再加之佢本身獨家村嚟噶嘛，由始至終大家知條友
譬如話 PK 嚟噶嘛，冇人敢做佢朋友㗎嘛。吞咗啲嘢喎你。嚇，梗係啦，要公開節目就唔可以亂講嘢嘅。係會嘅咩？譬如你 K 前嗰幾集都講過，雖然而家得3集啊，係之前無三不成幾，我唔知咩叫前嗰幾集嘅時代係啦，其實都講過，其實成個即係香港個選舉制度區選嘅立法會選舉嘅時候，改咗個制度之後，其實係促進咗呢種小黨文化出現噶嘛。係，而小黨文化比例代表制係令到啲小黨可以生存到，係呢個可能係一個轉捩點嚟嘅。喺某個程度嚟講，即係你當其實而家其實相對以前，其實對於政治嘅討論係普及咗，但係個程度係低咗噶嘛。係個 level 低咗咯。我只能夠真係坦白講，我覺得 level 低咗。喂，我哋以前即係我坦白講啦，我未入民協之前，我搞青年組織。喂，我哋講嗰啲議題啊，都仲叫做可以令到呢個社會有一番咁上下即係討論同埋漣漪啊！而家我就講我以前我未入民協，我關注校園驗毒都上得幾日頭版，兼且大家都會真係就住件事去不斷咁討論啦。而家講社區驗毒，好似喺個密室裏邊喺度自己講嘢咁樣，冇人睬你㗎。係啊，唔係喺個報紙報完就算㗎啦。陰公有時睇住而家邵家臻講得咁多，唔係即係都講咗好多啲社區驗毒嘅嘢。係㗎，乜報完2報就算啦。城市論壇都上過一次咁就算噶啦，算啊，係算啊。依家最想大家睇到嘅就係梁振英到底有咩私音爆出嚟？爆極都未爆到佢，點解呢？因為呢條獨家村冇人知道佢啲嘢，冇人同佢做過朋友，冇人同佢近距離接觸過。咁舊嘅冇朋友嘅咩啊？冇朋友嘅黨主席啊嘛。係啊，呢個冇朋友嘅行政長官，冇人爆到佢私音都冇人知。林鄭月娥咪就係除非有一日佢離婚，阿梁唐青儀爆佢。咁就佢喺床呢啲我唔知啊，知啊，係咪？但係即係係咯，即係所以我覺得冇政策，老婆都唔知啊。係啊，冇政策討論咧，係一件好大鑊嘅事嚟嘅。佢有㗎，佢請晒啲自己有去討論政策啫嘛。所以其實你睇到其實真係好一脈相承嘅，由佢保阿茂波到佢堅持發亮個牌。係嘛？到佢而家嗰啲咩啊？仲有嗰個菲律賓堅持住話有少少嘅進步，呢啲嘢全部都係佢一個人話事，一個人嘅長官意志。OK， 明白。不過係咪仲有歌聽㗎？我哋其實聽多首先啦。好啊，聽多首先啦，翻嚟再講啦。再回顧下。投票，民意冇地位，冇雙普選，存在隱蔽，全部建制派動物，杯葛補選，變本加厲，中央話唔好制，一聲令下全面亂廢，無人投票，沒狀公義，小圈子容易舞弊。全力炮製假東西，功能選舉見到反胃，公公話唔好曳，特區政府好狠廢，用人投票，民意冇地位，亂費公帑，人面喪世，600幾億最貴鐵路。勾結官商，政策虛偽，呢鋪係特登貴，不去諮詢容易作弊，人民對抗為了公義，局長敷衍會絕對話，全力炮製永東西，今時屈機隨時再嚟，煲呔係食塞米。特區政府好狠廢。投票，
民意有地位，我獻上普選，無懼發誓，全部建制派嘅動民，請你收聲，莫再虛偽。中央話大封閉，真的普選沒有往例，全民投票，社會充實，民主香港繁盛美麗，全力炮製好東西，真相普選成就破例，冇太話唔敢曳，特區政府好很廢。OK， 翻嚟啦。好，翻嚟啦。咁啊，頭先啊講完啊，梁振英係諗住用呢個文化嘅，即係共黨文化去侵略同埋即係殖民我哋啊。嗱，呢個好肯定噶啦，係嘛？不嬲都殖民噶啦。唔係，即係佢嘅殖，從來冇脫離過殖民地。係啊，個宗主國唔同咗啫。英國依家共產黨係咯，董建華都係殖民我哋噶。係都係真人權啫嘛，其實真人權都殖民我哋噶。你講殖民地，你搞到我又諗起阿黃子華嗰一句，即係殖民地同民主就好似史奧比同叫雞咁樣，係冇可能出現嘅同時地，係真係陰公嘅真係。但係其實可以叫花生畫一輯咁。係嘛？不過誇咗咯佢。唔係啊，佢嘅講法就係話，花生可以畫一輯㗎。幾時咧？就係佢收山唔做嗰陣時候，收山啊，唔做啦，我就可以畫一出史奧比死前叫雞記啦。係㗎喎，個概念啱㗎喎。咁共產黨幾時死啊？係咪先？未知啊嘛。唉，咁我都唔知點算係。好啦，咁啊講完中共嘅做法之後咧。我哋仲有咩大事回顧？好似硬係爭咁啲咁啊！咁梗係要講下班即係所謂嘅本土派啦，係咪先？哇！咁大挑戰性。等陣先，攞個頭盔戴定先，大家好唔好講笑？一陣間俾人打頭啊！一陣間。唔係嘛？你又要威又要戴頭盔。即係咁講啫。嗱，好坦白講，即係點解無啦啦要講呢個即係本土派咧？即係嗱，當然我覺得政治上即係有唔同嘅分歧，我覺得好正常。好正常，但係我覺得佢係延續緊某啲嘅風氣咧，令到我哋即係所謂民間社會咧係即係再撕裂多一半。嗱，以前我哋成日講即係某教壇嘅教主咁樣嚇，用一啲無所不用其極嘅方法去令到我哋即係民間力量係好消磨啦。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其實本土派嘅做法同佢哋類近。其實嗱，你問我咧，本土派咧，即係邊度都有市場。咁係，因為其實佢哋其實好簡單啫嘛，佢兩個字講晒仇外啫嘛。是但揾班外人出嚟，將佢變成一班共同敵人，然後就總會有人支持你嘅，實有市場喎呢啲嘢。其實以前共產黨都用過㗎，即係大家依家都仲用緊㗎。而家都用緊。係，而家都用緊㗎。嗱，我曾經咧，我個中學老師講過一次嘅經歷。咁話說咧，我中學老師就翻去南京考察，咁啊係經過呢個南京師範大學，咁啊入到門口嘅時候，佢有個古門嘅，嗰個門口就係即係國民政府時期起㗎啦，咁樣有啲歷史價值啦，所以留到依家。咁啊佢見到咧嗰道門點解咁殘舊咧？零零舍舍啲石嘅顏色唔同㗎喎，咁於是就問個導遊啦，個導遊好簡單一句就話：係日本侵華嘅時候整壞咗啊，所以咁樣咁樣。跟住後尾咧嗰度一個教授同我老師講翻咧，其實唔關日本人事嘅，係文化大革命搞到咁樣。有啲乜嘢賴落去啲外族咁樣。咁其實你一睇到其實即係共產黨咧，佢明白咧，佢要團結國人咧，就唔能夠再話大家跟隨共產黨。不過我覺得能夠好似建國初期嘅時，跟住共產黨就好啦，因為呢招唔 work，所以佢哋要製造一個共同敵人。就係嗰啲咩日本鬼子咧，成日講話係啦，最衰都係一班日本鬼子，所以搞到咁一班拜靖國神社走出嚟，嗰班人咧即係糊塗啊，咩唔理性啊，乜挑起紛爭。唔係咩話安倍晉三？你講個仇外嘅講法係唔啱嘅，要再調整多少少先。你諗下，我哋對住一啲金頭髮嘅人，我哋受唔受愛嘅咧？我哋係唔受愛噶，係啊，個愛係好 specific 嘅。所以其實嗰件事咧，唔係仇愛嚟嘅，係國族主義。
國族主義係啊，呢個詞彙其實先至係正確嘅。當一個政府最無能、最唔知點算嘅時候，唯一可以無成本地團結咗本地社會嘅時候咧，就係用呢招。你見到其實而家日本又用咩啫？佢唔係有人用緊啫嘛，係啊，唔係其實好多國地都係用緊，全世界都用緊啫嘛。當年小布殊都係用呢招打伊拉克啫嘛，冇錯，就係點解佢喺04年經濟低迷嘅時候都仍然成功連任嘅咁？佢都贏得好危險噶啦。我哋再睇多個例子啊！嗱，其實英國哇，你好似好有準備而嚟噶噃。係啊，要插翻本土派，梗係要花啲成本嘅，其實嚇。哇，K 小姐開波插好，我跟你嚇。其實咧，英國咧其實都有類似所謂嘅本土派出現嘅，就係佢哋有一個叫做 National Party 啊，就 BNP 咁樣。咩嚟㗎？嚇，咁佢哋一句到尾就係 anti-immigration， 就係反對任何形式嘅移民。因為喺英國咧，其實嗰個穆斯林嘅增長咧越嚟越嘅顯著，咁佢係去到最新嘅調查顯示咧，原來穆斯林已經突破10%啦，即係話其實10個人入邊咧已經有一個係穆斯林。嗰個穆斯林唔係講緊啲白人轉信伊斯蘭教嗰啲穆斯林喎，係真係外來移民。即係佢本，唔係佢有個學啦，即係佢有學睇得出啦，阿拉伯裔嘅移民啦咁樣樣。咁其實呢一個 party 咧，咁佢哋就係話要控制呢班人嘅人口啦，限制佢哋無論喺就業啊各方面嘅一啲嘅權利啦咁樣。當然就唔會好似3K 黨要剷除佢哋咁嗰啲咁激進，但係佢哋就係一路講到要透過行政措施限制佢哋。咁而呢班咁嘅政黨咧，佢喺2010年嘅英國大選入邊咧，650個議席入邊咧，佢哋派出咗338個人出嚟參選。有冇咁多人參選啊？本土派佢有，佢總之呢個唔係問英國嘅本土派，呢個英國嘅係我問嗰啲香港嘅本土派。咁啊嗱，雖然最後咧佢哋係一直都得唔到，因為即係英國行單議席單票制啦。但係如果佢哋喺比例代表制嘅話咧，佢哋得票係2%，2%係第5位。頭嗰3位嗰3大黨啦，跟住有一個黨啦，然後佢哋就係跟住嗰個黨。第4個黨係咩黨啊？50幾，差唔多60萬票咁樣樣。好嚴重喎！如果佢哋英國行比例代表制咧，攞2%咧，即係話咧650席2%，即係攞到12個13席啊，13個席，13席咁樣樣。咁其實你睇得到，其實喺外國咧，無論世界各地咧，所謂高舉本土啦，其實都一路都係有市場嘅。因為你總一有移民，一有所謂嘅共同敵人咧，你就總會團結到嗰班憎佢嘅人。所以我覺得香港都係走緊一個即係我哋歷史冇辦法避免嘅一個關口啊！即係本土派嘅出現嗰種即係民粹主義嘅出現呢，唔係話我哋香港能夠即係獨善其身就獨善其身。我覺得，但係好悲哀嘅就係我哋香港嘅本土派，甚至我哋香港嘅本土之爭呢，係嗰個破壞力係比起外國嗰一種嘅鬥爭係更加犀利。因為香港本身個政治制度畸形啊嘛，佢哋啲政治論述咪畸形咯，或者個產生出嚟嘅效果好畸形，就唔係反梁振英，你都遊行啊搞亂檔，你係咪反蝗蟲嘅？你咪反蝗蟲啊，行開咁樣。我同你講，喂，你哋遊行，梗係反梁振英先啦，邊個搞到啲蝗蟲嚟啊？咁熟嘅呢個講法係咪？我哋要多謝頭先嘅技術哥哥，咁啊呢個技術哥哥觀點，我哋安排翻佢先係嘛？係啦。俾翻個 credit， 但係真係講真啦，如果你咁憎班蝗蟲啊，你走去銅鑼灣去鬧佢啦，你走去上水鬧嗰啲搶奶粉嘅人啦，你走去上水啊鬧嗰啲搶學位嘅人啊嘛。我記得我哋頭先講嗰個 game 叫咩 game 話？叫 Typing of the Dead， 即係我就係想像到，如果真係要佢哋行出去個行出去街，唔夠膽鬧，你咪攞住個鍵盤對住佢揼咯，係咪先？你記住要用尖沙咀一路打到去上水，但係都係用 keyboard 打，好似 keyboard 打喪屍咁樣樣，打完之後就搞掂啦。最撲街、最 PK 嗰樣嘢，你吞唔晒啦，你唔好吞啦。最 PK 嗰一樣嘢，佢就係鬧嗰班最被邊緣化嘅新移民，嗰班攞緊綜援，嗰班根本喺生活上面真係需要人幫助嘅人，亦都唔係攞得好多着數啊！即係嗰班人根本攞唔到你嘅咩着數，佢由嚟香港嗰一刻已經一路受緊壓制、受緊邊緣化。其實我哋喺地區睇到好多根本就係受壓制、受邊緣化嘅一班新移民，我睇唔到佢哋究竟有幾多攞到好多唔同嘅着數。但係我其實係講緊即係譬如大家。
即係要明白，其實係一個機會成本嘅問題啊嘛。以前香港未發展嘅時候，哇，好多機會湧咗出嚟，你可以攞到。到今日發展到即係咁後期啦嘅時候，或者俾好多寡頭壟斷搞掂咗啦。係啊，所以其實我哋個敵人唔係嗰啲即係同我哋一樣處境嘅人啊。係啦，係啊，你明唔明啊？所以冇㗎，跟住佢咪話你哋係咩啊？話你哋係咩膠物膠咁樣啦。其實最衰就係咧，佢製造一個論述咧，就係話。點解要俾到嗰班人攞我哋啲福利啊？佢又冇貢獻又冇剩，然後好多香港人就係喎，哎呀，我貢獻咗香港咁多，點解我冇啊？呢個係配合緊以前綜援，佢喺度混淆視聽啊！呢個係配合緊以前綜援養懶人嗰一個概念，一再發展開嚟一個分支嚟嘅。講綜援養懶人又甚或綜援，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而家喺2013年28萬個綜援例子入邊啊，其實過去咁多年嚟，即社署一路都有抽查，10幾年嚟抽查到報到警拉得到800個，1% 都冇。我哋香港政府個福利制度根本咧話你聽，你要喺佢手上攞錢仲難過登天，點呃啊？但係我覺得呢啲，但係仍然仲要咁樣放啲信息就係，哎呀佢綜援，哎呀佢養懶人，根本係養唔到。我哋福利制度已經去到嗰個 residual model， 大家如果有讀嘅知，係根本攞唔到着數嘅。K 小姐你真係好勇猛嘅。同埋我就係話俾你聽，冇晒大陸人，你咪就所有攞福利都冇問題啊！我話你聽，冇大陸人，你咪又照樣要輪公立。全冚世界做咗大家咁多年香港人，有邊個去公立醫院唔使輪㗎？唔使睇佢面色啊！係啦，唔使睇面色㗎。以前要排隊攞籌，而家咪要電話預約。個個香港人去攞綜援嗰陣時候，咪又要睇嗰啲咁嘅面色。係咪冇晒大陸人？你即刻上到公屋啊？係咪冇晒大陸人啊？你即刻風生水起啊？係咪冇晒大陸人？你唔使去排學位啊？唔係，所以嗰個問題係，即係我覺得喺而家呢個情況，我哋搞咗咁多即係所謂即係自己人之間嘅鬥爭咧，我覺得太無謂啦。我哋都認唔清嗰個敵人係邊個，甚或即係有一班人其實係甚至係刻意地模糊我哋嘅首要敵人，係刻意嘅。我係好坦白講，係刻意模糊我哋嘅首要敵人，然之後去互相係黨同伐異，歧視咗班新移民，而唔去將你嘅視線集中翻去攻擊翻呢個邪惡嘅政府。前2日嘅報紙啊，冇。有個香港大學畢業嘅學生，哇！嗰個咩司徒乜啊嘛，係嘛？跟住就去係咁以掃街6個鐘定8個鐘啊？8個鐘係啦，跟住就話香港人會自食其力咁樣。跟住話咩啊？攞新移民嘅唔係攞綜援嘅攞新移民嘅綜援，攞綜援嘅新移民係咩啊？垃圾不如啊嘛！佢話係啦，但係佢唔合理嘅喎，即係佢嗰個講法係即係借住一班弱勢社群去抽另外一班弱勢社群水。好搞笑！你睇到個報紙嘅報導咧，係一個好平衡嘅報導嚟嘅。係各打50大板嘛，都費事睬佢。但係好得意喎嗱，你諗下佢講嗰套嘢話我哋即係做垃圾佬啊其實幾辛苦啊，俾人歧視啊乜乜嘛，咁一大嘅論述就講緊。跟住咧個報紙嘅右邊咧就講翻珊姐啦。食絲嘅珊姐啦，講翻其實香港嘅即係做呢啲工作嘅，其實主要都係新移民嚟噶。係，所以我都唔知點講。但係好搞笑就係，其實如果你引用翻佢嗰啲例子，係佢點樣俾人歧視嗰個經驗落翻去新移民嗰度，即係其實報紙嘅編輯其實都係諗嘢嘅。喂，係即係都唔係唱得晒或者係啊。不過有佢自己背係即係平衡嘅報導，其實係好清楚講咗俾大家聽。其實件事唔係大家所諗咁樣咯。不過2013年，我覺得真係一個即係相對比較悲哀嘅一年，唯有即係寄望下一年我哋可以去蕪存菁啦，可以即係集中火力啦，對翻我哋應該要對嘅敵人啦。即係我都希望我哋即係能夠重新團結咧。15年又嚟緊選區議會啦，係咪？咁啊，其實更加應該要團結，同埋更加應該要，即係我哋真正嘅敵人係建制派、係共產黨嚇。呢個邪惡嘅政府唔係嗰班新移民，甚至係中共喺區議會、立法會選舉裏邊點樣荼毒我哋嘅市民，令到佢哋可以長治久安。我覺得呢啲更加應該要去做啦。所以我哋落地區啊，係啊，正如我哋民協服務街坊20幾年，我哋一直爭取真普選、拼搏為民生，所以大家記得支持民協。另外要呼籲下，請大家出席聽日嘅元旦遊行。請大家出席舉辦嗰個啊，好嘛？好，咁啊，聽日見啦！咁多位，多謝晒大家，好，大家新年快樂，多謝。